上個月我哋考完升級試，每次考試都會發現呢個問題，次次都係同一樣嘢。今次想同大家分享一下，小朋友好中意揾藉口呢個問題。因為呢個問題，我哋覺得唔單止會影響跆拳道，更加對小朋友日後未來會有一個非常重要嘅影響。所以我哋都想分享一下我哋咁多年見到嘅問題同解決方法。大家好，我係創武跆拳道館賴教練。點解你成日話改，但係都改唔到？跆拳道可以教識你改嘅秘訣。各位企定定聽阿 Sir 講，今日唔係教新踢腳，係教一樣仲緊要嘅嘢，點樣打贏你心裏面嗰個懶鬼同藉口王。你哋有冇試過？阿 Sir 叫你每日拉筋，你心裏面就會諗今日好攰，聽日先啦，練極都踢唔高，就諗係對腳天生短啫，或者係對手太高啫，考帶失手，翻到屋企就話係個考官太嚴啫，係啲考試項目太難啫。因為其實你個腦係好狡猾噶，佢最中意幫你揾藉口。你諗下，如果我認係自己唔夠勤力、唔夠專心，咪好肉赤、好唔安樂。但係話對手太高、考官太嚴，咁就即刻舒服晒，好似食咗粒止痛藥咁，個心冇咁難受。唔使改啊，揾個藉口說服自己冇錯，就唔使辛苦去改變啦，唔使晨早起身拉筋，唔使練到身水身汗，幾爽。呢個就係溫水煮蛙，慢慢俾啲藉口浸到你冇晒鬥志，變咗跆拳道場嘅軟皮蛇。阿 Sir 話你知。揾藉口即係向未來嘅自己飛飛鏢。你今日話聽日先練，聽日又話後日先，一個月後你啲筋仲係硬過鐵棒，踢腿矮過隔離位師妹。你今日考帶失敗唔認衰，下個月再考咪又係衰同一樣嘢。你每揾一個藉口，就好似向未來嘅你掟出一把飛鏢。當時間到啦，例如下次考帶比賽，飛鏢就插中你眉心，後悔點解當初唔肯練。咁點算呢？跆拳道嘅其中一個心法就係實事求是。呢4個字講就好易，做就好難，即係叫你面對現實，唔好呃自己，踢得矮唔好賴地硬賴對手高。真係因為你跟緊，大髀冇力，即刻去拉筋去做深蹲，努力啲去訓練，唔好靠把口。好似我哋練搏擊，努力去練多啲。你靠口述呃唔到噶，要贏就要真功夫，速度、力量、技巧，樣樣都要努力練出嚟。唔好成日諗，我覺得自己好勁啦。我覺得今次實得，阿 Sir 叫你踢10腳，你踢到第6腳就冇氣，咁就係事實。要睇清楚自己嘅樽頸位喺邊度，針對性去練，咁先係進步。點樣做到實事求是？記住跆拳道精神，忍耐克己，改變係辛苦噶，要忍得住拉筋嘅痛，要克制定住打機嘅心癮去練習。八字不屈，一次失敗唔代表永遠失敗，唔好俾藉口打倒你。跌低即刻爬起身再練過，臨戰不退，面對自己嘅弱點，好似面對強大對手咁，唔准退縮，勇敢咁迎上去，克服佢。各位小朋友，你哋好聰明噶，但記住，越聰明嘅人越識得揾靚藉口呃自己，呢個就係人性嘅弱點。喺跆拳道場，你嘅對手唔止係前面嘅師兄弟，仲有心裏面嗰個藉口王。你打贏內心嘅藉口幾多次，你就會變強幾多。想升級做跆拳道高手，想喺比賽攞獎，秘訣就係今日就開始踢走所有藉口，實事實幹去練習，唔好俾藉口呢把飛鏢射傷未來嘅自己，做個實事求是嘅人。記住，千祈唔好俾呢個習慣蔓延去其他地方，例如讀書、成長等等。好啦，多謝大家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